突然間變咗一片兩笪嘅斑喺度，哇！咁幾難咧？佢真係要你賠10萬、20萬、30萬，所以我寧願唔賺呢啲錢，我唔掂。但係而家 Wendy 成日可以幫我哋搞到，我睇到好多嘅臨床實證啦，同埋好多真實嘅個案，睇到個斑咧真係可以一片又去咗，一笪又去咗，或者你額頭啊邊度又都可以去得到。不過斑係唔可以激得嘅，好似我咁，你唔好激我。斑咧一激咧就會越嚟越深嘅，咁所以咧係要慢工出細貨，你慢慢地。咁但係要個產品有效咯，但係因為我哋 Wendy 時候產品咧真係有呢個技術，咁我而家咧就用一啲嘅時間去同大家分享我哋 Wendy 時候呢一個科技啦嚇咁樣。好，咁咧就嗱，首先頭先我哋吳婷欣 GL 都同我哋分享咗啦，我哋公司已經15年啦，大家唔係白老鼠嚟，有啲人話而家啱開張啦，咁係咪新嘅？唔係。已經係有15年嘅歷史㗎啦，不過咧佢15年咧，我哋2011年開始啦，咁已經踏第15年啦。其實喺期間咧係不停咧將嗰個嘅科技一路嘅，即係我哋叫提升啦。咁首先我哋公司有四大嘅科研啊，大家我哋要知道究竟我哋用嘅產品啲咁平有冇效？其實個效果就喺呢度，因為我哋有四大科研啦。第一咧就係我講緊我哋嘅微生物控制科學。哇，講呢個題目可能講幾日。有排講，咁我唔會講到咁深，我希望大家容易明白啲。大家有冇食過芝士啊？有冇飲過紅酒啊？係啦，但係我哋嘅產品咧，知唔知道係冇防腐劑啊？嗰個版都有寫到，我哋係冇即係冇化學嘅防腐劑。咁即係買咗產品3個月要用晒啊？唔使喎。點解啊？我哋都有防腐，但係我哋冇用化學性，我哋全部都係用一啲好天然嘅。酵母菌啊，或者係我哋呢個發酵酶啊，譬如好似芝士你擺咁耐，擺喺個倉嗰度咧，哇發到好似好多毛菌，但係都食得嘅。其實呢個亦都係同埋好多根莖葉咧，都可以成為一個好好嘅防腐，而唔係一啲化學嘅劑。特別有好多人咧對化學性嘅防腐劑啊，或者食麵啊，有啲化學嘅味精嗰啲咧，都會好大反應啊皮膚。但係我哋就冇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微生物嘅科學控制啦。我哋係靠咗一啲嘅酵母菌啦。咁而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純天然嘅。我哋叫萃取啊，咁好多我哋全部嘅產品裏面咧都係好天然嘅，咁就其實除咗譬如有啲我哋叫金盞菊啦，即係去敏感㗎啦，或者係一啲金柳梅啦，呢啲係舒緩敏感啦，甚至乎透明質酸啦，或者係我哋嘅蜘蛛絲啊、蛋白絲啊、蛇毒啊、蜂毒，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天然嘅物料。有啲人哇，用到呢啲毒其實唔驚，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候蜂毒啊或者呢啲嘅蜘蛛毒其實係蛋白質。佢可以幫我哋咧做好多嘅，即係一啲嘅填充啊咁樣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天然嘅萃取物啦。咁另外一個就係蛋白質係啦，蛋白質嘅科學嘅融合嘅科技。咁我發覺咧好多朋友咧話：咦，我成日打側瞓咧，呢條紋咗好多年㗎，但係點解用嘅產品唔見咗喎？係啊，但係我哋又冇打針喎，因為佢裡面有好多嘅蛋白質嘅複合物喺裡面，就係頭先我所講嘅一啲嘅蛋白質啦，可以令到我哋好似填充咁啊。所以你邊一度咧，你覺得係特別凹啊，或者係有一個某個部位咧唔夠飽滿咧，種多啲去做種鑽啦。我哋有個技術叫種鑽啦，同埋搽我哋產品。應該我會講一講邊啲產品特別係幫到我哋啲幫我哋啲皺紋啊，或者係啲鬆弛嘅皮膚咧，可以做到呢一個嘅蛋白質融合嘅科技啦。咁而第四咧，呢個就正就係首席嘅 Phoebe 咧。因為佢當年真係好早期，所以佢講唔到俾我聽。但係當我去韓國，我了解個產品，我就知原來我哋最重要個科技就喺呢度。一個咧係叫高滲透，即係好犀利，好滲透到我哋皮膚第9層。但係咧係低刺激。嗱，高滲透第9層即係第幾層啊？其實如果我幫人做 facial 啦，我哋做，其實美容師只可以做到1-2層。去到第3層你再入咧，已經去到真皮層。咁乜嘢叫真皮層？有冇試過切生果切到手流血添？有冇試啊？你哋就去到真皮層啦，呢個或者咧真皮層係醫生去做，但我美容師做唔到。但係佢嘅產品係可以入到去第9層，就算你打啲醫美針都去到第5層到嘅啫。但係咧你入到咁深層咧，真係呢個產品佢就有呢個科技，所以唔怪得知佢咁滲透，但我又唔刺激又唔敏感，因為佢係低刺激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即係重中之重嘅重點啦，呢一個。係啦，咁跟住咧我就講到啦，我哋有一個嘅我哋叫做 Patterson 啊，咁呢個大家唔知有冇聽過 nanotechnology， 好早期嘅叫做納米科技，俾我哋即係因為我做咗30幾年啦，咁嗰陣時好早期，納米科技已經好勁㗎啦。但係咧我哋公司11年成立啦，但係13年咧我哋已經係有呢一個嘅我哋叫納米嘅分子嘅結構嘅產品裏面，好細好細。如果一個納米等於10億分之一，咁即係可能大家知幾多？
如果你講個一字隻後邊咧有9個零，咁呢個就1億。咁啊1個納米就等於10億分之1米，即係好細好細，細到好粉末咁，你係基本見唔到嘅。但係呢個產品係存在嘅，呢個分子係存在。當佢喺個產品裡面有呢個科技嘅時候咧，我哋搽乜嘢都會吸收。係啦，我哋點睇到係咪真係吸收咧？點樣睇咧？你有冇發覺你哋可能搽啲護品咧，可能美容師或者某啲嘅營業員咧，會叫你哋喂你搽啦，搽多啲啊！你覺得皮膚乾啊，搽多啲一潤啲，哇唔得嘅喎！就算一隻產品你搽多啲潤啲會起粒粒啊，有冇發覺啊？係啊，因為吸收唔到落去。但有冇發覺我哋嘅產品啊，一隻兩隻三隻四隻搽晒落去喎！我有啲朋友嚟到，哇咁多隻嘅得唔得㗎？吸唔吸收？但係而家佢覺得一啲都唔得，同埋皮膚仲冇咁乾，又冇咁泛油。因為我哋真係有一個高滲透嘅技術喺裏面，呢個你睇唔到，但係你會感受得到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咧就係咁，我哋由13年開始有呢個 Peterson 啦，咁啊跟住一路咧我哋再提升個技術啦，咁啊公司就另外有一個我哋叫X-Peterson 啦，就去到再即係2022年啦，跟住而家一路再演化咧，去到我哋叫 X-Plasm， 咁呢個可能大家都唔需要理會個名，總之咧我哋技術不停嘅提升，但係我哋價格咧咁多年都係咁冇升喎，仲最近有好消息係咪？我哋減價係好好嘅公司，因為其實呢個市場嘅波動嗰個兌換率咧，其實公司賺咪公司賺咗咯，但係佢都要宣佈出嚟俾我哋同我哋分享，所以我覺得呢間公司真係好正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科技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就想講講我哋除咗有4大嘅科研之外咧，就呢一個係我哋都係好重要嘅。每件產品後邊你都會睇到有呢一幅嘅圖嘅。咁其實咧我哋係有4大嘅逆齡要素。咁邊4大咧？其實咧。我哋好多產品咧都可能會有其中一樣，即係其他品牌，但係咧我做咗35年美容咧，淨係呢個產品有晒4樣，所以我哋皮膚點解可以靚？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要排毒嚇，我冇食嗰啲毒物嘅嘢，點解會有毒？好多㗎，我哋譬如化妝啦，裡面重金屬，好似我 bling bling 閃嗰啲嘢，其實都好多重金屬。我哋有冇吸氣啊？吸空氣啊？出街你唔吸嗰啲空氣都會搭晒落你嗰啲浮原粒子啊、空氣中嘅污染物都會有，其實我哋都會入晒毛孔嘅。咁呢啲都係一啲唔好，仲有可能我哋又搽啲藥物啦，或者一啲唔好嘅化妝品啦，或者護膚品啊，裡面可能嘅成分等等啦，比較次等啲。其實呢度裡面都好多毒素，但係我哋就可以幫我哋排毒啦。咁排完毒之後，我哋細胞會一路為我哋嘅年紀咧一路提升嘅時候，一路老化一路衰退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咧要幫佢咧係要修復，因為好多細胞係死亡，甚至乎係受損咗。咁我哋可以幫佢做修復啦、排毒啦、修復啦，跟住咧仲要激活嗱，因為咧骨膠原咧越嚟越少啊，所以咧有啲人話哇，即係年紀大咗咧，即好似我咁樣，唔好咁瘦啊。不過我又未要再肥，不過唔好咁瘦，點解？因為瘦咧好覺得個感覺係好衰老啊。所以咧，盡量唔好減到塊面係冇晒脂肪。有啲人咧減到係走火入魔係冇晒脂肪、冇晒膠原，淨係皮包骨，咁你就會覺得好衰老咯。咁但係呢一個咧係啦，咁但係呢一個咧就可以做到激活啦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做一個防禦啊。防禦咧就係佢可以做好似我哋見到一件產品，可以做到金鐘罩咧，係防晒所有嘅即係致敏嘅物質嘅產品啦，同埋燈光啦、陽光啦、紫外光啦、藍光啦，所有嘢都，所以我哋要做個防禦好好。咁所以咧，呢4大嘅我哋叫逆齡嘅要素咧，都喺晒我哋每件產品。你喺反轉個產品嘅後邊，你會見到呢一幅圖㗎啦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而家就用少少時間去講講我哋成套產品啦。咁啊，我成日都有同大家分享㗎啦。其實即係如果我哋護膚嘅秘訣，第一係做乜嘢啊？哇，好快喎！特登係啦，清潔。有啲朋友可能未知嘅清潔。第二嘅秘訣係咩啊？都係清潔啊 Jessie 啱啊！第3個咧都係清潔啊！咁我屋企成日全部買晒洗面粉就得啦，潔面粉啊，唔係即係意思咧，即係好強調清潔好緊要。你用後邊幾靚嘅嘢，但係你清潔做得唔好，你皮膚吸收唔到，係啦。咁所以清潔係非常重要。而我哋公司就係一個最好，真係性價比非常之高，因為佢可以咧洗完之後咧，你覺得咧好乾嘅皮膚，你覺得唔乾；好油嘅皮膚，你覺得唔油。總之咧都帶翻我哋去中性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可以平衡我哋皮膚嘅酸鹼度 pH 4至6.5，咁所以呢一個嘅產品佢裡面有好多好好嘅成分，但我講唔晒咁多啦，我講2個，一個咧就係大米嘅谷礦精華。咁我媽媽嗰個年代咧，哇佢80幾90歲，點解皮膚好似冇乜皺紋都，但係佢冇乜用膚品喎，因為佢有煮飯啊嘛。煮飯洗米嘅時候係啦，洗米嘅時候，哇啲米水好白好香，米味好足，
不過大家分買翻唔使試啦，因為而家啲米全部漂晒嘅，第一陣已經好乾淨嘅，好清澈嘅。咁但係以前咧洗完米好生咧就攞嚟洗面。咁呢一個咧就高學精華可以美白我哋皮膚啦，冇咁重嘅黃氣啦，同埋咧裏面有一個我哋叫做 papaya 就係個木瓜酵素。木瓜酵素咧就真係可以咧將啲好硬死